嗱，我成功攞到入場券啦，係家姐同細佬個樣嚟㗎。咁咧，我總共排咗11分鐘隊啊。咁原來咧攞呢個生日免費券咧係需要網上先預約，攞咗個 QR code 落嚟再換飛嘅。嗱，佢哋好認真㗎喎，check 我門票咧都要睇埋我身份證。不過咧，每個人見到你生日咧，都同你講生日快樂嘅喎。嗱，今日同埋幼稚園小朋友一齊嚟海洋公園。李希如喺邊度？希如。好啦，嗱，前邊呢一棟咧就係水族館啊，我冇記錯啊。嗱，呢有啲餐廳啦。我冇記錯咧，熊貓館應該喺呢邊嘅方向㗎。我哋一陣間轉頭去睇下，睇下排隊長唔長先。哇！熊貓商店啊！好，我哋晏啲嚟睇下有乜嘢熊貓精品先再買啊！呢個係家姐。嗱，海洋公園咧好耐冇見過咁多人啦！我見到呢度咧經過改造咧多咗好多餐廳啊！而家啦。哇，好正啊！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前面就係熊貓館啦。嗱，接近熊貓館範圍咧，就可以見到我哋個熊貓大家族啦。好，呢個叫做互動劇場，睇到大熊貓雙聲道啊！11點仲有3分鐘開場，睇唔睇好咧？好啦，睇下啦，入去排隊睇下先。到一陣家姐細佬會出嚟，如果佢哋揾你傾偈，記得大聲啲回應啊！你哋準備好未啊？真係中意呢個公園啫。嚇？咩公園啊？海洋公園啊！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。早晨。好有禮貌啊，各位婆婆，多謝你啊！咁多位食咗早餐未啊？食咗。食咗咁就好啦。你哋知唔知道我哋兩個係乜水啊？家姐細佬。好，家姐你話俾你知啊！哦，佢就係我細佬啦。佢就係我家姐啦，大家好，不如大家同我哋揮下手先啦。Hello。好啊，即刻同大家做下熱身先啦。係啊。